通知鏡個 app 咧就用咗啲 AR 技術啦，咁佢對準嗰個地圖啦，你咁就可以同嗰啲地標嗰啲地方咁樣 interactive 睇翻之前街景嗰啲影片啦。咁嗰啲影片就係用咗生成式 AI 嘅技術啦，將嗰啲舊嘅相變翻成識喐嘅影片咁樣。咁我都覺得呢個 project 好有意義啦，呢啲長者可以回憶翻之前嘅街景係點樣噶啦。佢哋有提起過每次巴士經過嗰個牛排嘅時候，都會有聞到陣臭味咁樣。好多謝 VTC 同學啊！佢哋咧真係用咗好多心機。大家一見到咧馬頭圍村咧用呢個方法咁現代化嘅方法咧去呈現出嚟，其實係好幫到咧認識或者唔認識嘅人咧都知道原來馬頭圍村有個咁多嘅特色。第一步咧，咁我哋咧就進入一個實地嘅探訪啦，同啲街坊咧進行一啲互動啊、交流啊，睇下佢哋有啲咩嘢需要留低即係值得留低嘅地方啦。咁我哋運用翻最新嘅一啲3D scanning 啊、無人機，包括一個 BIM 嘅科技咧，將馬頭圍村啲重建之前建築外貌同埋有標誌性嘅一啲位置咧，用數碼科技留低落嚟。